糖餅係我哋華人嘅一個飲食嘅文化，月餅製作技藝同埋起價餅嘅技藝更加列入為香港非物質文化遺產項目之一。我哋今年有幸得到韋奕信勳爵文物信託嘅支持，可以製作一本書籍及記錄返我哋一班老師傅嘅技藝。所以我哋今年都好開心，可以能夠製作同埋保存返香港嘅文化記錄。中式糖餅大致上有3個類別。第一個類別，中式酥餅製作方法。首先開粉池，開酥，搓油酥同搓水皮，然後捲發，跟住搓餡，包餡。有啲餅更加需要塗上蛋漿，最後擠入焗爐。第一個類別，我哋酥皮上面嘅餅食，例如有紅菱酥、黃菱酥、老婆餅、皮蛋酥等等。第二個類別，包餡直接發。首先開粉池，搓皮、分皮同分餡料，整形，同埋塗上蛋漿嘅，最後放入焗爐。第二個類別嘅餅食，例如有摩羅酥、甘露酥、月餅同埋棋子餅等等。第三個類別就係直接發，首先開個粉池，分皮，整形，然後掃上蛋漿，再放入焗爐。第三個類別嘅餅，例如有合桃酥、芝麻餅同埋花生餅等等。我哋一般用嘅工具咧會有刮刀，咁個刮刀咧通常我哋就會刮粉啦，協助我哋咧將啲粉咧拌入同埋開粉池之用嘅。咁而呢個咧就係個排掃，排掃我哋通常最尾咧會掃上蛋漿之用，因為我哋個餅通常都係冇乜嘅蛋嘅顏色嘅，所以我掃啲蛋就令到佢光澤。咁啊，我哋又會有呢個酥脆啦，我哋用去顏面用嘅，顏得去平均一點。然後我哋啦，以前嚟講咧，我哋會用呢個叫司馬稱去令佢稱粉，令到佢稱得均勻嘅。咁但係而家歷史開始改寫啦，我哋咧會用呢個電子磅去做一個分麵團之用。咁一般嚟講，我哋都會用一啲起印啦，呢個起印係木製嘅，用嚟木製雕刻，將個起印去吸落個餅食上面。一般紅菱、黃菱、白菱、皮蛋酥、老婆餅當起價之用嘅時間，我哋就會吸落去噶啦。咁亦都係一啲餅食上面，我哋會有呢個嘅月餅模啦、龍鳳餅模啦、杏仁餅模，都會以一個木製嘅雕刻去吸出我哋嘅食物嘅產品嘅。糖餅咧就中國式嘅餅食或者糖餅，因為中國稱糖人啊嘛，咪稱糖餅咯。種數多啦，大約都有以我所識嘅都有20-30種㗎。嗱，香蕉糕啦、雞蛋糕啦、合桃酥啦、茯苓糕啦、皮蛋酥啦，同埋呢個江酥餅啦、雞蛋餅啦、芝麻餅啦，仲有呢個紅菱、黃菱、白菱啦，同埋嗰個皮蛋酥唔知講咩啦。合桃酥啦，咁可能講嚟講去講翻轉頭都唔定嘅。以我嚟講啦，我做糖餅唔食我西餅啊，西餅我讀咗書少嘛，咁你所謂佢嗰啲西化嘅嘢同我啲中國老字號咧，啲手勢都唔同做法。我糖餅都係嫁女餅嚟嘅咋，即係嫁女嗰啲五仁啊、金腿啊。就豆沙、豆蓉、蓮蓉，就係咁樣嘅啫。合桃酥啊咁嘅啫，就雞蛋糕。蛋糕咧就4個頭啊，1斤4個嘅，咁啊4兩重一個㗎啦，係嘛？4兩重一個咧，就8件重皮，就有剩嗰嚿餡啦。咁啊8件用咩事？3兩2餡啦，係嘛？咁啊一個餅啦。就五錢重8件，分4嚿，
分4嚿，咁就個嚿油酥咧，用豬油嚟搓嗰嚿酥咧，就叫做酥；用水嚟搓啊，叫做皮。咁就每日就搓好佢之後，就搣得佢粒，即係都係咁大㗎。一擔餅啦，就400個，即係叫400個啊！咁等人哋二得分啊嘛。一皮啊咧，紅領啦就蓮蓉啦，白領啊即係五仁啦，嗰啲係五仁啦，就桃酥就加入先賣咧咁樣啦。啊，豆蓉咧就黃色嘅，豆沙咧嗰啲皮係掃蛋入爐嘅，佢嗰啲唔使掃蛋，乜都唔使嘅，就咁入爐一浸，一搓佢嗰陣時咧，嗰粒皮咁大粒，一開腸佢咁長度，一捲埋佢就，我係一接佢一開薄咗佢啦，一手板咁大粒，嗰嚿餡咁大嚿就得咗落去，咁樣攣幾攣咁就一個噶啦，一撳翻扁佢就得噶，唔使跟手尾噶，嗰個直接入爐，咁就入到去打半個鐘頭到，突啲7個字到啦，即係烘得啲餅就唔會話瀉到爆噶啦。一熟就得噶，熟嗰度係爆噶，咁樣噶。若果你喺餡煮咗餡嗰時候啦，你煮豆沙就最主要係蓮蓉、豆沙、豆蓉，喺呢個要煮，另外要自己煮噶。煮到啱啱夠身嗰陣時，嗰餅好靚啊！一烘熟嘅時候，個肚係大噶，一凍咗佢自己收翻細窄啲、細啲嘅。其實當時嘅中式嘅禮餅咧係以斤啊，係一斤用幾多個去賣嘅，唔係好似依家咁一個個賣嘅。係啦，嗰陣時係要一斤有幾多個咯？一斤可能有啲係4個，有啲6個，蛋糕就多啲啦。譬如嗰啲蓮蓉餡嘅酥餅就會重啲咯。以前啲糖餅咧就最靚嗰陣時啊，用蠟紙印個喜字喺面頭就裝落個袋就係咁簡單。其實送俾唔同嘅人咧就有分別唔同嘅數量嘅，好似普通嘅人咧就會有4個啦，每人1個啦，或者啲親戚嗰啲咧就可能會多啲啦，6個啊、8個啊，甚至乎有啲12個嘅，睇視乎佢親唔親。其實餅業工會之所以成立咧，都係為咗團結工友啦。係我哋成立咗係喺1946年嘅7月9號咯。我廣州啲餅中餅嚟計數咧，就同香港一樣嘅啫。我哋以最好食為主，你老細請你都係啊，你唔好理我料平定貴，總之係整得好食啦，我就得噶啦。啊，有人讚冇人彈嘅最好咁樣。做餅用酥錘啦，嗰條棍仔啦，一條棍仔得噶啦，乜嘢唔使噶，棍啦，嗰條酥錘咧叫做酥錘，嗰條酥錘咧就好講手勢嘅，一揸住佢，一手一推咁啊，一拎翻埋嚟咁咧，揾一撥咁就撳扁佢就開咗佢一塊咁樣嚟，一個餡就包一嚿餅，連3、4下就一個餅噶啦，咁樣噶。嗰陣咧用趌撐爐嘅，趌撐爐一把秤咁噶，嗰個秤盤喺上邊。嗰個盤啊喺底下就燒柴、燒炭㗎，燒咗一個風爐咁燒炭嚟焗㗎。就面頭咧，個稱盤個面頭就夾啲炭喺上邊咧，做面火，個底啊即係底火咁樣㗎。佢即係一把秤咁，有個稱盤㗎嘛，有條繩咁嘛，嗰條繩就嗰條喺個頂嗰度，一支棍咁樣，個稱盤喺度啦，一趌起條餅咁，一掟起佢咁咪。圍周圍移得啦，啊擺入佢好啦，啲餅熟啦，咁啊拎開呢個嘢，就摸個盤就嗰個鏟佢出嚟擺落烹咁啊啫嘛。舊陣時啊，佢咁樣古老法，咁啊大約啊都要放6、7個字㗎，就唔猛得火嘅話，猛火佢就下巴爆晒㗎喎，啲餡爆出嚟㗎咯喎。所以烘餅嘅師傅仲緊要做嗰個啦。啊！最緊要烘嗰個，佢想整彎啊，有乜意啫？你做成日咗，佢幫你猛咗啲火冇晒啦，已經，因為唔夠火咁就冇埋咯。當年入行咧，佢燒爐咧就柴爐嘅，燒柴嘅。啊咁啊，細爐咧入落2盤，嗰啲大爐咧就可以一次過用支爐挑入16盤啦。啊！係啊，咁就變咗嗰啲咧就係講技術同埋速度。
當年你咪全憑經驗咯，即係嗰個燒咗約莫幾多時間，嗰個磚啊或者嗰個爐咧，去到個顏色去到乜嘢程度判斷啦。糖餅咧就分譬如話兩三類啦，兩三大類啦，譬如話起酥類啦。焗類啦，即係純粹係焗啦，同埋油炸類啦，呢三大類啦。以前嗰啲咖喱餅就多數都係開酥嘅，用豬油啦，咁猜埋啲猜一嚿油皮，跟住有一嚿水皮啦，咁油皮就包咗水皮就包咗油皮啦，跟住嚟開酥啦，咁開咗酥之後焗咗出嚟包餡啦，包啲唔同嘅餡料啦。焗咗出嚟咧，佢就會有啲層次啦，一陣油皮啊，一陣水皮咁樣，就變咗個酥皮類為主嘅。水皮咧就係用水加豬油嘅，油皮咧單一個豬油嘅，就叫做油皮。咁兩層加埋咧，又油又水包油咧，碌埋一齊捲佢，咁就有層次出嚟噶啦。以前啲糖餅咧，周街都有糖餅餅鋪㗎，因為啲人以前啲人窮。所以咧就多人食糖餅啦，佢中意飽肚啊嘛。後期咧西餅引入之後咧，糖餅開始慢慢式微啦。糖餅啊肯定式微啦，因為你糖撈粉粉撈糖都冇乜靚嘢出，人哋西餅靚啊嘛，咁你咪取代你咯。咁糖餅咧開始式微。當年入行就係自己親戚做咗一個工場嘅負責人咁嘅關係，然後先入行啦。當年人工就好低啦，80蚊人工，但係當年物價又好低，好穩定，1毫子兩個麵包。最高峰咪64年啊，至到70年代。咁當年咧就香港6、7年暴動之後，生活困難啊嘛，咁呢啲咧就可以一個就食飽個肚啦。以前咧就都係包身制嘅，咁譬如話一個大師傅咁啦，佢一般嚟講，佢個手下咧都有2、3個得力助手啊、徒弟咁樣嘅。咁當啲大師傅佢去接到一間餅鋪翻嚟做嘅時間咧，佢就會安排嗰啲徒弟啊、佢啲助手啊落去開工咁樣咯。其實做餅就好千變萬化嘅，即係雖然佢舊式嘅餅佢個款式唔係好多，但係佢個操作咧就比較多元化啲咯。師傅教落嗰套咧就未必一定係最完美噶嘛。咁有時你要自己諗下點解師傅要咁做咧？咁自己要研究下，可能諗到個新嘅方法，可能好過師傅或者有進步咯。好似蛋與蛋撻為例啊，嗰陣時咧啲蛋撻咧，我嗰跟個師傅咧好搞笑喎，佢畢幾個糖落隻桶度，跟住開水喉啡滿嗰個桶水嘅，咁樣我一睇佢點解會咁蠱惑嘅，佢畢幾盒糖，我睇實佢啦，因為我唔知佢嘛，睇實佢畢幾多盒糖，咁我咪稱下佢啲糖咯，跟住稱下水，我咪知道有幾多糖咯。因為呢個想法咧，同我小學讀書嘅時候得出嚟嘅就叫曹沖稱象，除咗糖之外係水，咁咪知道佢有幾多糖咯。佢因為糖餅咧，隻配方都唔同嘅，譬如江蘇餅又唔同配方啦，加蛋餅又唔同啦，皮蛋酥又唔同啦，尤其是呢個皮蛋酥，我睇除咗我兩師徒都冇咩人識咯。呢個豆蓉煮法，即係皮蛋酥嘅豆蓉啊！而家有啲豆蓉通常有啲皮蛋酥都唔係用蓮蓉噶啦，都好少係用豆蓉嘅，因為冇咩人識煮，你就全港九都冇乜噶啦，除咗4大餅店之外，有豆蓉。嗱，其實咧，我哋糖餅業咧，即係一路以嚟啦，即係講翻即係以前睇歷史咧，係好興盛，亦都係即係百家爭鳴嘅嚇。啲特別以前我哋啲酒樓咧、茶樓咧，一定係有個餅部嘅，即係佢以前舊式嗰啲就地下就一定係賣餅嘅嚇，上面就係飲茶嘅。咁基本上以前嗰啲茶樓嘅生意咧，亦都有一個好大嘅營業額咧，係嚟自佢哋嗰個餅部嘅。咁但係隨住就係話西餅引入咗啦，咁西餅一來就係佢嗰個外形上咧，就同嗰啲糖餅咧，佢又即係佢個嗰個變化就可以多啲，
嚇，咁呢個一樣啦。第二就係因為咧西餅咧後來咧就即係點解會取代咗我哋啲即係糖餅，即係譬如你結婚嗰陣，而家好少人話派糖餅啦，糖餅一定係啲即係至親嚇先至會係象徵式，係送一張咁樣，仲要係即係呢個心意咁樣嘅啫，同以前就唔同，因為你西餅始終真係價錢上咧佢平啲啦，相對地嚇，咁同一個銀碼你買嗰個件數你多啲啦，好似得體啲咁樣啦。糖餅工會就係成立都有70幾年喎，家下啊，最早期嘅就俾個最早期係應該係重工後啊，即係香港重工後嗰啲人咧陸續翻嚟，嗰時比較多啲咯。主要係啲中山啊、順德嗰班人就多啲嘅，做糖餅啊比較多啲嘅。嗰個年代咧就係俾個月餅最犀利㗎啦，係嘛？所以咧就應該係六七十年代嗰時，應該係最旺嗰個月餅嗰個時候。做咩工會啊，即係工業餅會啊，係嘛？有工業餅會啊，同埋家都有成中秋節都好多米月餅㗎嘛，10幾罐月餅㗎嘛。而家你話幾多都好犀利下嗰個年代係嘛？最早期嘅就人工啦，或者加班啦，即係工會要幫佢做嘢啦，即係爭取啲人工啊！喂，人哋嗰人多喎，你一啲人少啊，要同老闆爭取人工啦。話以前幾廿蚊一個頭係咪先？或者轉工或者加班啲都要爭取呢個工會呢個處理呢個勞工問題都好多下㗎呢樣嘢。工作都係團結工友啦，可能搞啲旅行同埋可能搞啲活動俾啲工友去參與下，同埋俾啲增長知識佢哋咯。可能有啲佢哋唔知嘅嘢話翻俾佢哋聽，有啲勞資糾紛嘅嘢咧，幫下佢哋出頭咯。係啊，主力都係做呢啲，牽涉範疇係有關於做餅做糖或者做西餅嘅行業，全部都關我哋事㗎啦。包括而家新開好多麵包鋪或者有啲蛋糕嗰啲咁嘅行業，全部都歸我哋餅業工會。最主要係啲舊式嘅麵包鋪咧，係冇承傳冇人肯入行，辛苦，半夜要起身。仲有啲佢哋捱唔到咁辛苦嘅工作，同埋佢覺得即係唔專業即係好似入一間普通嘅麵包鋪冇出息佢哋覺得要入一間大公司做先可以做到一個專業嘅餅師。咁但係近年咧，我覺得我哋即係隨住我哋即係大家對於傳統文化重視翻咧，其實我哋糖餅咧係好多人咧係即係關注翻嘅，因為味道嘅嘢咧，你寫係好難寫出嚟嘅嚇，你真係要仲趁有師傅佢能夠做得到，而令到更多人品嚐到呢個味道知道佢大約係咩咧？咁我覺得，所以我哋呢個即係呢個項目，即係我哋而家要做嘅，我覺得反而係即係除咗認識之外，亦都有得品嚐即係嗅覺上啦，或者味覺上啦，呢兩樣嘢咧，都係一個難得嘅經驗咯。